歡迎朋友開始前嘅電影站，我今日嚟去旅行啦。今次嘅目的地就係首爾。我相機嘅飛機餐咗一塊餅，我哋睇下沿途嘅景色啦。好啦，降落嗰陣就見到咁靚嘅夜景，而且我第一次搭一部機係有彩色嘅燈，呢個景係一次美國 feel。我覺得今次要入住嘅酒店，我而家開箱一下先。好，呢度係廁所，又睇埋隔籬。OK， 兩張床，一張台都 OK。我哋出去食飯，我哋一嚟就食燒肉。我哋食完飯去附近嘅公仔店，一下出咗隻。我哋咗第二日咁啊去咖啡店度食個早餐先。我哋食完之後一出去就突然間落雪。咁啊再嚟公仔咧，1000汪夾一次。佢呢種我夾完之後仲要推落嚟嘅機台，有少少難度。喺度夾錯位嗰陣，突然間跌咗隻落嚟，1000汪出一隻，5個幾隻，好平。我之後就上咗首爾塔，咁我沿途上去嗰陣見到幾隻烏鴉，可能喺個山影落去就係咁樣。酒店距離嘅首爾塔都唔近，所以嚟到呢度先食到飯。我今次食嘅吉列豬扒，食完就咁啱日落啦，影出嚟睇下個景先。我覺得左邊呢個有啲似東京塔。呢個日落超靚，好啦，之後就去明洞夜市掃街。去樂天世界嗰陣咧，我發現咗一條隧道幾似美國嘅舊金山。好啦，之後第3日咧就去咗樂天世界，咁上邊有個熊貓嘅輕軌喺上邊，等我去坐下先。如果唔係冇帶後備衫，我相信應該會去玩呢個。我喺樂天世界裏面咧就揾到一部 Pokemon 卡嘅機，咁我咁啱見到佢1000汪，即係港幣5個幾嘅，送都唔要得就笨啦，即刻買翻張。好啦，行埋一邊開箱先，我哋睇下有咩牌先，應該唔會全部白卡啩，都 OK 嘅，有張閃嘅。一陣就上樂天塔睇下，上去只係用咗45秒左右嘅啫。上面望落去個景觀就係咁。好啦，今日環繞呢度360度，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就快落嗰陣呢，就聽到人喺度彈鋼琴，咪俾大家聽下。我之後就去夜市，而家係-10度，呢個幾好食嘅，裏面有雪糕，出邊係火燒嘅。後尾就我哋嗌咗一碟油，咁佢係沙雜記俾大家睇。去炒嗰啲碟油啦，真係幾好食嘅。我一到最後一日就食墨西哥包啦，咁啊，食完早餐就準備去機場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因為而家時間5點幾啦，就準備登機啦。俾大家睇下飛機餐。我然後影落去咧，突然影到個城市嘅景。好，咁啊，今次係 trip 咗喺度，咁啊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